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龍仔啊。今日我哋來到深圳羅湖嘅老街呢度，真係冇諗到喺老街呢個位置2300就可以玩到一套多盤嘞喎。佢係步梯嘅5樓，但係咧有光線，係租設嘅。咁佢從就喺呢個鐵道口呢度行過去大概200米咁，就係我哋屋苑樓下啦。咁嗰度咧就係帝王大廈，嗱呢邊咧就係老街。地鐵口睇邊個位置咧？嗱呢度咧就地鐵站啦。佢呢度咧有2個地鐵站，一個咧係1號線嘅老街站，仲有一條咧係2號線嘅大旗影站。2300喎，2押1租。有熱水爐、油煙機，冇煮食爐，有台冷氣。但係呢啲嘢都有少少舊啦。咁佢都係棉窗，即係話咧係冇露台嘅，係棉窗。民水民電，物業費咧40蚊至1個月咁嘅咋。就係話咧裏邊啲家私舊咗少少，咁嗰張床我哋可以換張新嘅床，可能就啱用嘅啦。冷氣咧又少少舊咗啲，但係用得到。但係就係租金夠平，2300蚊1個月，2付1。咁而家我喺老街呢個位置咧，俾大家睇下老街呢度飲食方唔方便先啦。嗱，相信各位港人朋友來羅湖都會來老街行下噶啦，全部都飲食嘅。各位港人朋友可能對呢個位置咧比我仲熟，因為咧從我哋嘅羅湖口岸行到呢度咧，就係2公里咁嘅咋。買衫買襪啊，飲食啊，全部都喺屋苑樓下旁邊呢度就可以滿足到噶啦，唔使話要打車出去嘅。呢條街都係賣嗰啲衫啊、鞋啊、襪啊。呢度都飲食，呢度搞燒烤嘅，鐵板燒。呢條入去咧都係飲食嘅。呢條街咧就賣衫噶啦，嗰條街咧都好多嗰啲奶茶鋪嘅。呢度日日都咁熱鬧嘅喎，唔係話得今日咁多人，今日係禮拜2咁嘅啫，好多人。行到邊度都咁多人，呢度飲食。老街呢度行到邊度都飲食。呢度搞鐵板燒。呢邊咧好多嗰啲糖水鋪。洗腳按摩踏腳又喺呢個位置度咯。東明町。呢度咧係美食城，係東門嘅美食城。咁從呢度入去咧，裏邊就全部係飲食。豬腳飯啊、牛雜啊、蝦餃粉啊，咁呢邊都係飲食。呢度咧，從呢度入去咧，咁啲洗腳鋪嘅話就有幾十間咁多。嗰度咧就係老街啦，老街然之後行過來，然之後咧嗰棟咧就係帝王大廈。咁我哋屋苑咧就呢條路行入去少少。
呢度咧樓下飲飲食食全部都有開齊晒嘅。嗰度咧仲有個地鐵站叫做2號線嘅大劇院站，所以我哋屋苑呢度咧係2個地鐵口嘅。一落樓咧，飲飲食食都有得揀嘅啦，唔使話去到邊度。啊，對面嗰度咧有個麥當勞，右手邊咧仲有個 KFC。我哋屋企咧就係從呢條路入去啦，呢條路就係村路嚟嘅。嗱，從呢度入去就去我哋屋苑，俾大家睇下。咁我哋屋苑樓下最近嘅食嘢就可以話呢條街咯。咁呢條街食嘅話都好多選擇嘅，自選有10幾間咁多呢度食嘢。沙縣小吃呢度咧係有2間嗰啲社區廚房、餐廳嗰啲啊。啊，呢度咧食通粉啊、豬腳飯啊嗰啲嘅。係。嗱，呢度咧綠色嗰棟樓咧就係地王大廈啦。呢度仲有一間沙縣小食腸粉。咁地王大廈樓下嗰度咧就係我哋嘅大劇院地鐵站啦。嗱，呢間又係社區廚房。呢度咧叫做華安國際大酒店，即係睇地王大廈對面呢度。剩不到了，那你要改其他地方。呢度有一個瑞幸咖啡。好啦，而家我哋上嚟到屋苑呢個門口呢度，佢呢度咧係步梯嚟嘅，步梯5樓。啊，嘅高度咧都係比較闊啊，牆面咧 keep 得好乾淨啦。門咧係機械鎖嚟嘅，咁有指紋密碼鎖。左手邊咧就係一個一字排開比較細粒一個廚房，而家係冇有煮食爐嘅，得翻一個先門，油煙機係有嘅，反正真係可以煮食。廁所咧就喺我左手邊呢個位置啦。呢個先盤就咁，佢冇隔唔成乾濕分離嘅啦，倒廁啊都算係棉窗，啊有熱水爐，啊呢度仲有個吊櫃。而家咧就擺咗一張米半咁嘅床嘅咋，但係好彩呢度嘅房間係光線係夠好嘅。其實擺個6尺嘅床都係得嘅，但係要打橫嚟擺。呢個打橫嚟擺嘅話，咁呢邊咧就仲有咁多空間啦。而家放到一個長先鏡，啊一個係晾衫嘅支架，一張凳就咁啦。呢張比較簡單啲嘅床，我哋都可以買翻啲新啲嘅床嚟住咯，牆面係 keep 乾淨咗。有台冷氣，但係冷氣咧有少少舊咗噶啦。呢個衣櫃咧都好簡單嘅，但係呢個係光線係好開揚嘅。佢點係步梯就係咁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成個單位睇就係細啦。咁呢個屋嘅話，佢就係而家就係租2300，但係呢佢係步梯5樓嚟嘅。啊，睇朋友接受唔接受到？咁呢個地鐵口呢，佢2個地鐵口啊，一個係老街，啊行過去呢就幾百米，啊仲有個地鐵口呢，就係我哋2號線嘅大劇院啦。大劇院呢就係喺我哋屋苑旁邊度咧，咁就係差唔多150米咁，就係大劇院啦。反正大劇院同老街2個站嘅距離都差唔多㗎。啊，屋苑樓下飲飲食食啊，各位廣東朋友都知道嘅，來老街呢度經常行嘅話。啊，咁嘅而家咧，佢就付款方式咧，即係壓2個月，付1個月啊，咁每個月俾租金就係咁啦。啊，咁我哋呢邊咧就係收翻1.5嘅，唔係半個月嘅租金作為佣金就可以嘅啦。咁佢呢度咧都係民水民店啊，咁管理費咧就係一間咧就係40蚊就咁噶啦，40蚊紙。啊，光線係夠好噶。好啦，如果大家對呢個屋苑有興趣，咁就掃翻上邊2個二維聯絡龍仔我啦。啊，中意龍仔咪訂閱龍仔啊，咁幫手轉發下訂閱下，俾個啦，你啲支持係龍仔堅持發財最大動力。今期就分享到呢度啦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